大家好，我係 Billy。最近我迷上咗露營，咁亦都做咗一啲 DIY 嘅 project。我喺互聯網上面見到好多唔同嘅設計，感謝所有呢啲原創者帶俾我呢一啲 idea。我會一一喺個 description 度感謝各位原創者嘅。睇完呢啲視頻之後，我就發現咗一啲非常之好嘅設計啦。咁嘗試喺我今次呢個製作裏邊加入其他我覺得好嘅設計概念。如果你中意我嘅視頻，請按讚、訂閱同埋送俾你嘅朋友收看啦。多謝你哋收睇。究竟咩係木煤氣爐呢？等我哋睇下呢幅圖啦。傳統嘅爐，我哋只會燃燒一次，咁為之一次性燃燒嘅爐。對於木煤氣爐嚟講咧，初級嘅燃燒係指直接燒嗰啲木材。當呢啲燒嘅時候產生一種氣體，就稱為木煤氣啦。我哋將啲氣體收集，將佢送去爐嘅頂部，然後合併而產生第二次燃燒。咁結合起上嚟咧，佢哋嘅火力就會加強啦，而且啲煙仲會少，因為連啲煙自己都會被第二次燃燒嘅。點樣用佢呢？嗱，呢個套件係由3個罐組成嘅，咁我哋可以放埋一齊，放喺呢個好大嘅奶粉罐嗰度。呢個就係奶粉罐啦。我哋拎咗個 pot stand 出嚟啦。咁有2種唔同嘅做法嘅。第一種我哋可以將個爐底冚咗個蓋去，我嚟裝住啲灰，然後咧我哋就攞其他嘅配件啦，包括個三角架啦。另外一啲罐咧，我嚟當係一啲杯或者一個鑊咁啦。嗱，呢一個爐架我哋可以擺上去上邊嘅。咁我哋用罐頭呢個肉嚟到做嘅。嗱，譬如呢隻杯仔咁樣可以擺上個三角爐架啦。呢個細啲嘅亦都可以擺上去嘅。咁呢一個大啲嘅都可以擺上去啦，因為我哋有個三角爐架。第二種方法，我哋係打開個底部，令到更多氣流可以進入呢一個爐嗰度嘅。我哋打開個底部，咁樣啲氣流就可以進入啦。然後我哋揾幾塊木或者石頭晾起佢，等啲氣可以進入。照樣擺翻我哋嘅爐架啦，同埋我哋嘅杯或者其他嘅煲餐咁樣。咁我哋喺個開口度咧就入啲木材入去燒嘅。進一步我哋可以加埋呢一個控制火力嘅叫做空氣閥。咁佢用咩嚟做嘅咧？我哋用一啲可樂罐嚟做嘅。咁我哋將佢放好啦。咁上面剪咗啲窿嘅，嗰啲窿咧就係代表嗰啲氣門啦。當我哋將個氣門傳開嘅時候，就火力傳開啦。將個氣門閂咗，火力就會減低嘅。咁你可以咧就滑動呢個閥門，就可以控制火力噶啦。嗱，點樣可以收埋佢咧？所有嘅嘢咧都可以完美咁收埋喺呢一個大嘅奶粉罐裏邊嘅。咁我哋首先拆開啲部件，將佢哋擺翻好去原本嘅位置。嗱，呢一個爐架咧，我哋可以將佢收埋喺個大嘅奶粉罐同埋裏邊中間個罐嘅夾層嗰度嘅。冚埋個蓋，反轉佢，再將其他嘅器具擺上去，冚埋個膠蓋，咁就完成啦。我哋可以拎佢出街去 barbecue。咁我哋用啲咩用具咧？我哋啲用具咧就係普通人屋企都有嘅，我哋唔會用到轉嘴嘅，我哋會用呢一個罐頭嘅開瓶器啦，用一個專係剪鐵皮嘅剪啦。如果你冇呢一個剪，你可以用普通鉸剪都得嘅，不過要小心啲啦。咁我哋用個銼啦去銼佢啦，同埋我哋用呢一個鉗去撳翻平啲鐵皮，等佢唔好拮手嘅。咁最重要咧就一定要戴手套啦。我哋做嘅時候，咁我哋整親手啦。我哋用到3個罐嘅，第一個就係奶粉罐啦，第二個就係大裝嘅菠蘿罐或者雜果罐，第3個就係最大嗰種午餐肉嘅罐啦。咁我等我量下嗰個尺寸先。咁我呢一個大嘅奶粉罐咧就係高16厘米，大號菠蘿罐就12厘米。
呢一個午餐肉罐就係6個厘米啦。然後我哋量下佢個直徑先。奶粉罐個直徑係大約13厘米啦，菠蘿罐直徑係10厘米，而嗰個午餐肉罐都係10厘米嘅。好，另外我哋要 check 一樣嘢就係我午餐肉罐咧，一定要買一種一邊大一邊細嘅。咁大嗰邊咧就可以完美咁揼揼冚冚落去嗰個菠蘿罐嗰度。如果唔係咧，佢就會鬆噶啦。我嚟做爐架就唔穩陣啦。咁你要睇啱嗰種罐頭係可以用到噶啦。如果你反住佢喺呢邊細啲咧，你就唔可以吸上去噶，要大嗰邊先吸到上去嘅。好，跟住我哋試下個菠蘿罐可唔可以完美咁收埋落去嗰個奶粉罐嗰度，而留翻大約半寸嘅空罅，等啲空氣可以走上去嘅。嗱，我哋如果唔中意嗰啲油漆上邊嗰啲公仔，我哋可以用唔同方法去除嗰啲油漆嘅。咁我試用呢個鋼絲刷，呢個鋼絲刷好似唔係好有效喎，刷極都好似甩唔到嘅。好，跟住我哋試下用呢一個砂紙嘅最大號嗰隻砂紙，好似喐喐地，但係都好費時間。跟住我哋用呢一個電鑽插一個鋼絲刷上去睇下得唔得先。好似都好慢喎。嗱，我哋今次用呢一個砂紙掹上去呢一個轉鼓嗰度，睇下轉唔轉到。OK， 今次好似好啲，但係你要花耐啲時間，大約要用10分鐘。咁我就清除晒上面啲油漆啦。你睇依家幾靚仔，全部都係銀面反光。好，跟住我哋會用呢一種罐頭刀嘅。你要買呢種罐頭刀係有一邊可以開淡奶嗰個窿嘅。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將佢沿住個邊緣當一個支點咁樣，跟住一撬咁就會開到個窿啦。咁但係發覺咧，初用嗰陣時發覺佢唔係好夠利，好鈍。咁我哋要開咗佢。點開咧？就揾個錯兩嘢，令到佢尖翻啲、利翻啲，咁就會有用啦，就可以容易到開窿啦。如果唔係咧，你撳到個罐扁晒，你都開唔到窿嘅。咁樣磨兩磨就容易啲開窿啦。好，跟住我哋開始做開窿嘅動作啦。首先我哋要喺個大嘅奶粉罐嗰個頂部，其實就係底部嚟嘅，嗰個係應該係個大嘅奶粉罐嘅底部。咁即係有窿嗰邊，我哋又度下佢個圓周係40厘米嘅，然後我哋要開10個窿，所以每4個厘米我哋要 mark 一個位嚟開窿嘅。咁我話蠢咗啦，我就用嗰個皺紋膠紙黐上去，諗住好容易 mark 嗰啲雙頭筆嘅位啦。點知發覺後尾咧就好蠢啦，因為你篤完窿之後咧，嗰啲皺紋膠紙黐到實實，好難搣翻出嚟，搞到成個鐘都未搣到出嚟。咁後尾我再做嘅時候，我就係將嗰個捲尺就咁樣黐住個捲尺上去，然後睇翻捲尺每4個厘米，我就直情喺嗰度開窿就 OK 啦，就唔需要用到皺紋膠紙去咁傻咁樣黐住個罐嘅。咁我哋只需要按翻嗰個捲尺嘅刻度，每4厘米開一個大窿。點開大窿咧？就係要將嗰個罐頭刀全部撳晒落去，撳到90度咁樣，就會開到個大窿啦。跟住我哋會開細窿，喺2個大窿中間開細窿，就翻個位啦。咁你撳一半到啦，你睇下個窿個三角形係啱啱好嘅大三角形嘅邊長嘅一半嘅。咁點解唔開晒咧？我都想開晒，因為唔夠位。如果你開晒嘅話咧，夾硬開咧，成個罐俾你整爛晒啦，都未開到。嗱，就咁開一半得啦。跟住我哋繼續開埋佢啦。
好，跟住我哋就怕傷親手指啦，咁我哋將個鉗翻啲鐵皮落去個底部，然後我哋揾啲錯嚟到錯翻滑佢，咁就唔怕傷親手指啦。咁呢個動作就要做一輪啦。咁我用快鏡過咗俾大家睇下嘅。搣晒啲膠紙之後，就有個好靚嘅奶粉罐嘅爐底啦。咁我哋要試下揾隻手指撳下佢，睇下會唔會戒親手指。如果你發覺戒親有痛嘅咧，咁你就要小心啲啦。咁你同一時間你揾個手指撳翻靚個爐啦。如果佢已經歪咗，最重要就要試翻可唔可以冚到蓋啦。因為可能你整歪咗個罐咧，又冚唔到蓋，咁一定要好實咁冚到蓋嘅。好，跟住我哋就要重複以上嘅動作，喺中間嗰個罐嗰度，即係嗰個菠蘿罐嗰度。咁今次我醒目啦，用捲尺，淨係黐住個捲尺就得啦。揾個皺紋膠紙黐住個捲尺嘅頭同尾，然後我哋度咗個圓周，大約係31.5厘米嘅，即係代表開10個窿咧，就每個窿距離另外一個窿係3.15個厘米啦。咁我哋黐實佢先，定咗個位。好，咁我哋就要開10個窿啦，每個窿就係3.15個毫米嘅。今次我哋就要最好揾雙頭筆 mark 住啦，因為真係好翹口嘅呢啲尺寸。咁為咗方便咧，我就 post 咗個圖出嚟，用 Excel 計咗。如果你用翻同樣 size 嘅菠蘿罐，你可以跟呢一個啦。我哋 mark 翻啲窿啦。好，跟住我哋就要開窿啦。咁今次我哋係開嗰個爐個頂部噶，頂部咧個窿咧就需要半個係一個細窿嚟嘅，所以我哋開半個 size 嘅啫，就唔好撳晒落去。咁啊開咗個大窿咧，嗰啲氣壓唔夠咧，就噴射出嚟嗰啲木煤氣就唔夠多，就燒唔着噶啦。咁同一時間我哋都用個鉗夾翻靚佢啦，唔好俾佢拮親手啦。然後用個錯嚟錯翻靚佢啦，錯翻靚佢，等佢唔會拮親手啦。咁我哋就完成咗啦。咁跟住咧，我就要開底下個窿啦。底下個窿咧都係每3.15個厘米開一個啦，開10個啦。咁你見到我撳晒入去啦，開個最大嘅窿，因為我哋要呢度入氣嘅。入氣咧就個窿要盡量大嘅，出氣個窿就細啲。入氣要大啲，咁啊開完側邊咧就要開個底部啦。咁樣同一個位置開就得噶啦。咁你發覺你一撳落去咧，喺同一個位，佢又會推翻嗰個三角形轉頭嘅。咁啊一路咁樣跟住翻同一個位開翻個大窿啦。咁啊多啲空氣可以入嚟咧，就可以加強火力嘅。跟住就我哋要處理咗嗰啲突出嚟嘅三角形啦。咁點處理咧？首先我哋將底同埋側邊嗰個三角形嘅部分咧，都撬翻佢開嚟先。咁樣我哋就可以見到嗰啲三角形嘅位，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剪走咗啲多餘嘅三角形。咁啊，繼續用呢一個罐頭刀撬翻佢側邊同埋底部嗰個三角形出嚟。好，跟住我哋揾個鐵剪剪走咗多餘嗰啲，咁又唔會戒手啦。我見到有啲 video 咧，佢係將個三角形咧夾硬咁樣屈咗去個邊度，咁但係咁做咧，當你掹插就會戒手啦。我哋又唔想戒手，所以就整翻靚仔啲，揾個鉗鉗翻靚佢，壓佢落去底部，捲埋一齊，咁就唔會伸出嚟戒到手嘅。咁最後梗係揾個錯翻靚仔佢啦。雖然話呢一個部分係收埋咗喺個大奶粉罐裏邊，但係可能你會掹插㗎嘛，始終都有機會戒親手嘅，所以都係揾個錯翻靚仔啲好啲。咁我哋揾手指撳翻平佢，因為可能你開窿嘅時候會整到個罐裂咗嘅。好，跟住最後一個步驟啦，
我哋就要喺個大奶粉罐嗰個罐底嗰度，即係依家個爐嘅頂部開翻個窿嚟到將呢一個菠蘿罐塞入去嘅。咁但係我哋又唔會純粹開翻咁大嘅窿，因為會鬆嘅。我哋就會首先開一個細啲嘅窿，然後就剪碎佢，等佢可以 hold 到嗰個菠蘿罐嘅。好啦，咁我哋就所以揾個細少少嘅罐，開一個細少少嘅窿，大約細1至2厘米就得啦。咁畫個圓圈先，然後我哋就剪開咗細嗰個窿，就唔好剪大嗰個窿啦，如果唔係就會鬆咗噶啦。好，剪細嗰個窿先，剪一圈。你見到我用呢一個鐵剪剪又好，因為佢個有啲啞紋就唔會咁戒手嘅。如果用普通鉸剪就會戒手啲嘅。好啦，跟住我哋就剪一啲夾縫出嚟啦。個夾縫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屈咗佢之後咧，將佢屈曲落去底部60度度咧，就可以將嗰個菠蘿罐塞入去，就 hold 住佢，就唔會跌出嚟嘅。咁你要慢慢試下啦。推下佢，如果佢唔夠大，你又再握翻大啲嘅窿。咁記住要戴手套啦，唔係你就會成手都損晒啦。好啦，跟住握翻個罐入去啦，啱啱好握到入去就得啦，唔可以太鬆嘅。咁啊，握咗佢入去，咁啊 OK 啦。喺呢個階段你已經可以用得啦個爐，不過就冇爐架咁解嘅啫。冇個煲架嘅，咁我哋依家整個煲架啦，就揾個午餐肉罐啦，咁又係用一個捲尺將佢量啱個位啦，開10個窿啦，我嚟通風用啦，咁又係每3.15厘米開一個窿啦，咁我哋依家開窿啦。為咗方便起見，我又 post 翻嗰幅計算咗出嚟嘅圖俾大家睇啦。如果你又係用同樣大嘅午餐肉罐咧，你可以跟足佢嚟到開窿。揾翻捲尺嗰個位開窿就得啦，咁就唔使 mark 咁蠢啦。之前又蠢咗，又要 mark 又成㗎嘛。咁你其實要跟翻捲尺嗰度就開窿就得啦。OK， 開完窿就係一樣啦，就我哋要繼續剪一個窗口出嚟啦，我哋擺我哋嘅木材入去個爐嘅，因為嗰個爐底部冇位俾你擺木材，唯有喺個頂部度擺啦。透過呢個爐架去擺嗰個木材啦。咁佢又要足夠大啦，但係又唔可以太大喎，唔可以超過1/3嗰個圓周咁大，因為咧成個爐又企唔穩噶啦。跟住我哋又要修剪嗰個頂部啦，留翻1厘米嘅邊啦。咁點解要留翻1厘米咧？就為咗放我哋呢度用銅線屈出嚟嘅三角架啦。咁個三角架咧就可以俾我哋擺啲杯啊、細啲嘅爐具嘅。好，我哋試下個位先嗱，應該咧嗰邊係揼揼到落去個菠蘿罐度啦。然後就將個三角架擺上去。好，最後一步啦，我哋就要好殘忍咁將呢一個爐架好地將佢剪開一半。點解咁做咧？因為我哋為咗要將呢一個爐架可以收藏喺嗰個菠蘿罐同奶粉罐個夾縫中間。咁因為呢個午餐肉罐咧個 size 係同個菠蘿罐一樣，所以塞唔入嘅，所以我哋夾硬要將佢掹大少少。要掹大少少就唯有剪咗佢啦，一開為二啦，剪開佢嗱，跟住你就可以好完美咁將佢收藏喺個奶粉罐同個菠蘿罐個夾縫中間啦。咁但係都要試下嘅，屈撳咁樣，啱啱個 size 啱佢就可以塞得入去呢個夾縫裏邊啦。咁就會變成一個好完美嘅組合，乜都可以喺個奶粉罐度。但係如果你想控制火力咧，你就可以好似我咁，喺呢一個可樂罐或者啤酒罐度剪一個鋁箔出嚟，我嚟做一個氣閥啦，做一個氣門啦。咁點做氣門咧？首先我哋要剪翻一條罅，等佢可以勾實，可以 hold 住佢喺嗰個大奶粉罐嘅外邊。然後我哋咧就大奶粉罐外邊咪好多氣門嘅，嗰啲三角形嘅窿咧，我哋就喺同一個位剪翻個窿嘅。嗱，首先我哋勾實佢先，一上一下嘅窿咁樣勾實佢。
跟住我哋就喺個大奶粉罐底部啲氣門咧，同一個位置剪翻個三角形個窿出嚟，咁佢就可以控制嗰個空氣嘅流量啦。咁你又可以控制佢封住個窿啦，定係開大個窿啦？開大個窿就火力全開啦，封住個窿就火力減少咯。咁就可以控制到個火力啦。OK， 終於完成啦！呢一個 DIY 嘅木煤氣爐，睇下，你只要打開佢，就可以攞晒所有配件出嚟，支架啦、三角形嗰個支架啦，同埋嗰個爐架啦，都可以完美咁收藏喺呢一個大奶粉罐裏邊嘅。當你 pack 嘢嘅時候，就可以全部收埋啦。我嘅 video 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喜歡我嘅 video， 請按讚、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多謝收睇，下次再見。